橙色喺邊度咧？小問。開啊！你自己開。咪跟住，爹哋俾多次你睇多次好冇？而家呢個係綠色，呢個係橙色，呢個係綠色。又係綠色嘅。呢個咩色啊？綠色。呢個咧？橙色。呢個咧？綠色。啱啊！好啦，睇住咯喎。咁個橙色去咗邊度啊？咁睇啦。開嚟睇下。耶！好嘢喎！呢個就係你㗎啦！哇，好多喎！你開唔開心啊？開心。哇！你好多粒喎，你有4粒。好，再嚟多次啦。4個啊！繼續啦，望下。呢個有冇？呢個冇嘅。呢個就。一個。呢個有冇嘢？呢個又冇嘢。呢個又冇嘢。好啦，睇住咯喎。個糖都喺邊個度啊？唔啱，俾翻一個糖我。你仲有3個。好啦，再估下嗰個糖去咗邊度？又估唔啱，呢個又係唔俾翻我。再估多一次，個糖去咗邊度？好啦，啱啦，我就俾翻一個你啦，俾翻呢個你啦。無聊。